香港人諗起食海鮮，你會去邊度？原來早在百幾年前，分別有姓葉、曾、張三個家庭喺呢度從事石礦業，放工仲一齊釣下魚添。慢慢呢三家人就喺呢度定居落嚟，成為咗今日嘅鯉魚門三家村啦。到咗而家，呢度起咗唔少嘅新住宅，但係都保留咗好多歷史建築同埋漁村嘅風貌，吸引咗唔少嘅遊客慕名而來打卡同埋食海鮮。我今日路過呢度唔係嚟釣魚啊，而係望下維港嘅景色，摸下魚就算啦。我係優助，路上見。